小心，感冒着涼，感染了風霜，人無力再想，笑不出，開始缺氧。那一天我受過傷，所以理解這狀況。迷糊裏舊若無方的感覺，曾流淚到天光。請不要消失希望，夜長還是有星光。盡力氣曾捱過沮喪，誰人沒有經歷一些輕狂。Haley，做咩嬲爆爆啊？幼稚園畢業應該好開心噶噃。你講大話，你話幼稚園畢業媽咪就會翻嚟，點解我而家仲未見到媽咪嘅？你媽咪係外星人，你一趕緊翻嚟噶啦。外星人係啊，外太空好遠噶嘛。嘅媽咪幾時先會翻嚟啊？你小學畢業啊，小學畢業就會見到媽咪噶啦，係咪啊，傻 B？傻 B 都話係啊，係咪？做咩嬲爆爆唔食飯啊？你講大話，你話媽咪係外星人，呢個世界都冇外星人。邊個話呢個世界冇外星人㗎？佢哋個個都話。我阿爸話人類登陸月球都冇發現外星人啊！你哋真係唔信有外星人啊？咁你信唔信我可以變走個大眼啦？信。睇住咯噃。我唔係外星人，梗係變唔走個大眼啦。但係 Haley 媽咪做得到喎。等我問下佢個大眼去咗邊先。Haley，睇下個1蚊變咗去邊度？會唔會喺啲飯裏邊啊？抄下啊！係，揾一揾。哇！你哋而家信唔信 Uncle 啊？信。老豆，你又講大話。媽咪咧？你話媽咪會喺我小學畢業度出現。點知係得你一個人，媽咪咧？係就係得我一個人，但係你媽咪份禮物同我一齊嚟㗎。你媽咪送俾你嘅畢業禮物啊！有咗呢樣嘢咧，你就可以同外太空通訊咯喎。不過咧，外太空距離就好遠，你媽咪咧未必。夠啦！你仲想呃我？我大個女啦，我唔會再信你講嘅嘢㗎啦。Sorry 啊，Haley，爹哋一次又一次令到你失望。雖然你唔相信有外星人，但係你都可以相信有奇蹟㗎。咦？奇蹟？你可以咧望見呢部機器，唔係一部同外太空接觸嘅機器，但係你耐心咁樣調教下呢啲 channel 咧，話唔定有一日你媽咪聽到你把聲，會主動同你聯絡咧。你而家可以做嘅咧，就耐心等候呢個奇蹟嘅出現。咁媽咪，你係咪會出席我大學畢業禮㗎？我已經向地球全速推進㗎啦，不過唔知我趕唔趕得切㗎噃。到底媽咪喺邊？到底佢會唔會出席我大學畢業禮？我真係唔知啊，希望。你講大話！由幼稚園到小學到中學，依家大學都就嚟畢業啦，你都叫我等。我已經聽晒你話㗎啦，我由細等到大啊！我真係好想媽咪嚟我畢業禮啊！到底佢喺邊啫？咁到底佢係俾外星人捉咗啊？定係佢抌低我唔要我，但係佢死咗？點都有答案㗎！爹哋啊，我真係好想知啊！我有知情權㗎。你成日叫我相信奇蹟，你一次都冇見過啊！記唔記得老虎點心嘅故事啊，女？喂喂，1、2、3、4 ，1、2、3、4。喂 ，Hello，我係 Haley 啊，你係邊位啊 Haley，你個名好好聽啊！
女，我揾咗你好耐啦。你講咩話？媽咪，你係咪我媽咪啊？媽咪，你揾媽咪？係啊，我揾咗你好耐噶啦，我係 Helly 啊，你係咪我媽咪啊？掛住媽咪？係啊，我揾緊你啊，媽咪，我好想見到你啊！星期日朝 Coffee Cafe 見啦。媽咪，媽咪。What's going on？韓志龍，早晨啊！喂，我哋見過㗎啦，醫院。係啊，我係你 fans，你唱歌好好聽㗎。可否好好看我8分秒，也在奉獻我。喂，你把聲幾靚喎，聲得又夠厚。識貨啊！喂，買俾你食嘅。嗱，醫院嗰啲嘢食得多都寡啦，啱啱先？我冇咩胃口咧。嗱，唔緊要，晏啲食。講個秘密俾你聽，其實我最中意嘅係做歌手，並唔係護士。我唱嘅，有血有汗㗎。我知你識好多人，幫我推薦下。大家咁中意唱歌，介紹一路數咧。而家食啦，得㗎，自己嚟啊！你出翻嚟記住幫我俾人哋㗎，講俾你聽下啦。幾多錢？你喺度？點解你喺度啊？冇，我翻 A 間嘅，但係未夠鐘。咁你以咩身份入病房？韓志龍係我朋友探病啫。friend 又點啊？而家唔係探病嘅時間。仲有啊，你着住好制服，你就係護士。你唔會有特權，唔該你尊重翻自己嘅身份。唔中意做護士嘅，你就喺街頭賣唱啦。你偷聽我講嘢㗎？係，仲錄埋音添。你究竟想點啊？你喺非探病嘅時間騷擾病人，我會同你 mentor 投訴。好，你中意啊？寫咩啊？寫排版咯邊個病人嘅排版啊，7號床物精咯。我俾多次機會你得。係喎，物精尋日出咗院喎，咁點解佢塊排版仲喺度嘅？係我放嘅。你唔係啊嘛？你特登攝個舊排版嚟跣我啊？如果你清咗病人嘅資料，有睇手帶嘅話，根本就唔會搞錯。護士非常之專業嘅，唔係俾你啲人 hea 住做嘅。扣10分。談得飯桶，冇用水魚，笑死人咩？呢個好笑。真係要擺上 Facebook，今次仲 like 爆。梗係要啦。身為護士，泄露病人嘅資料仲擺上網，你都好大膽喎。又係你叫我影嘅？我俾個排版你係叫你做嘢，冇叫你影相，更加冇叫你擺上網，扣你10分。唔係啊嘛，真係有人叫痰多冇用水魚唔得。有圖有真相自己睇。哇！個死神 Ray 真係衰到無論賤到貼地啊！嗰頭咧就氹我擺嘢上去 Facebook，轉個頭就屈我侵犯病人私隱。佢今日啊，我同人吹兩句水，佢鬼鼠到錄埋我音啊，仲話差我唔係探病時間入病房。我夠俾佢跣到攤腰啦，整亂啲排版，整蠱我有心裝冇心人，點夠佢鬥啊？喂，佢有冇話求你分啊10分啊 ？Me too。Me free 啊！唔得佢死啊！死啦！冚家法100分好快俾佢扣晒，分鐘畢唔到業㗎。你睇下，一個二個俾人踩到上心口啦！我哋一定要反抗。佢識撲人啊嘛，我哋唔識咩？我哋一於去阿當度撲爆佢。冇錯，先下手為強，後下手遭殃。一於 pop 到佢阿媽都唔認得。鬥撲啦，驚佢啊！撲佢！哎，冷靜啲先。我之前都夠膽撲佢啊，咪衰咗。嗱，唔好話當偏幫佢，我哋只係番薯仔學護㗎咋，
死神 Ray 係一個資深個 R， 我哋好蝕底㗎。嗱，要 po 佢咧，就一定要有證有據。我哋係雞蛋，佢係高牆，點同佢冚啊？咁就唯有揸頸救命啦。係忍無可忍，重新再忍。我就唔信啲衰人一世夠運，時辰未到嘅啫。又可以咁講，只要我哋做好本分，行得正，企得正，佢就冇位入㗎啦。做老夫都瞌眼瞓咧，唔好俾我一日發達，終須有一日咧。點樣咩啊？你真係唔識。哇！龍穿鳳啊！點解啊？我離我個夢想又邁進一大步啦！阿黃志龍啊，幫我踏足晒所有嘅天地線啦！嚇！俾我落酒吧 rap 啊！阿伯夠鐘食藥啦！我頭先咪食咗咯。頭先係晏晝，而家已經係夜晚啦。嚇！而家夜晚啦咩？快會不知時日過你，食完瞓覺。今晚好 easy 嘅啫，我早咗去睇波，你搞掂啦。哇！今晚場波正啊！哇！車路士對曼城，你睇邊隊啊？唉，食波要車仔啦，迪亞高哥斯達、哈薩特，仲有泰利。不過咧，帕力堅尼都唔乜鬼啊！夠鐘啦，行啦！吹水哥，你都去睇波啊？今晚咁正局，你一個人都殺得起啦 ！Thank you。OK 喎，過咗成晚都風平浪靜。夾晒我啦！好夾掂啊！細路，認真嚟，呢個最難搞我嘅，你睇其他，快！搞掂啦，唔該晒。唔好客氣，唔該，唔該。快啲熄燈啦！依家幾點啊？得㗎啦，得㗎啦，瞓覺瞓覺，唔會再有人嘈㗎啦。做耐啲咧就掂㗎啦。咁啊初頭啊，梗係七手八腳，把守唔成勢咁㗎啦。咁啊慣咗就變千手觀音㗎啦。嗱，好似踢後衞咁，咁啊前鋒係咁斬埋嚟，你咪腳腳清走佢咯。有冇飲杯嘢唞下先啦？呢度我搞。爆佢啦，廢㗎！係啦，真係，咁都頂唔到啫！嗱，俾個皇帝你做啦！入到禁區你仲唔係皇帝啊 ？Yes！ 入到禁區仲唔係皇帝咩？俾個皇帝你做啦！講緊你係小朋友，成個隔離病房俾你霸晒，仲唔係皇帝？我唔食啊，我想翻屋企啊。你有8日卡，要留院隔離接受觀察，好翻咪走得咯。等到幾時啊？等得嚟啲波全部都踢完啦。乜你中意睇波嘅咩？頭先歐冠杯決賽，曼聯對拜仁，呢度又冇電視，討厭啊，激死人啦！係咪有波睇就肯食藥先？有鬼睇嘛咩？都踢完啦。冇得睇可以聽嘅啫。BB， 上半場曼聯紅衫左攻右，拜仁慕尼黑右攻左。哇！一開波互有攻守啊！究竟鹿死誰手咧？啊！拜仁慕尼黑得到一個自由球，巴士拿一射入網，詹米高波皮都摸唔到，拜仁慕尼黑猛射入俾你。仲企喺度進攻啦！發電時間得翻幾分鐘咋？究竟曼聯可唔可以追翻球咧？蘇斯克查殺入禁區，到禁區就皇帝啦！蘇斯克查將個波交橫，去到陳拔帥面前，可惜啊，爭少少咋？仲有最後1分鐘咋？碧咸開出角球，斯利行頂個波落咗去陳拔帥面前，陳拔帥一個交波入對禁區，蘇斯克查伸腳一篤入咗啦 ！BB！ 曼聯嘅人英超同埋足總杯之後，贏埋歐冠杯，成為歷史上第一支3冠王啊！耶！多謝你啊，帶咗我去台上。嗱咁啊，乖乖地食藥咯喎，快啲好翻！你知道啦，碧咸都有健康嘅體魄，先可以斬到7船斬噶嘛。多謝你啊，皇帝哥哥。皇帝哥哥，皇帝哥哥，我終於見翻你啦！哦咩帝啊？你做到傻咗啊？定係串我蛇王啊？係我啊！
唔肯食藥嗰個細路啊，10幾年前喺傳染病房嗰個啊，當時你講波俾我聽㗎，歐冠杯拜仁對曼聯。我成日都講波㗎啦。係啊，嗰場波對於我嚟講係好重要㗎。如果唔係你，我唔會立志做護士㗎。咩事？帶我。你哋點做嘢㗎？頭先伯伯入咗女病房啊，仲爬咗上女病人張床度啊！而家人哋要投訴啦。嗱，我頭先去一陣，明明點齊人數嘅喎，我喺嗰邊做緊嘢，唔知你哋乜頭乜路㗎？而家講咩都冇用啦，你留翻聽朝同阿當解釋啦。伯伯有腦退化㗎嘛，佢自己行去邊都唔知，唔係有心㗎。走失嘅病人可大可小。其實咧，當其時係成件事都我嘅責任，唔關許 Sir 事㗎。係因為我經驗唔夠，先顧得頭流腳抽筋，搞咗個大頭佛出嚟嘅咋。如果有咩責任咧，我願意全盤負責。對唔住，搞到大家，對唔住。今次個病人冇乜損傷，都算係不幸中嘅大幸。而個女病人亦都決定唔再追究。最緊要就唔好俾同樣嘅事情再發生。許 Sir， 你係大嘅，要睇緊呢啲細嘅，知道嘛？係嘅，我知道㗎啦。做咩幫人食死貓？許 Sir， 人稱老油條，不過係隔夜嗰隻，做嘢得過且過，恃老賣老。A 字膊，射得係射，做人宗旨，少做係少錯，唔做係唔錯。好咯喎，你唔好再詆毀我偶像喎！你咪傻㗎？當值去睇波係失職嚟㗎，仲當人哋偶像？係人都會犯錯㗎啦，唔通你話你呢一生人都冇犯錯過嘅？你幫得佢一次，幫唔到佢第二次，佢遲早累死你嘅。有口話人，冇口話自己。你咁中意批評人，不如檢討下你自己啦。識得駁嘴，駁嘴扣你10分，扣咪扣咯。總之你唔好再詆毀我偶像。咁厚仇，遲早有報應嘅。揾到證據你嘅死神俾你知味道。偶像喎，許 Sir。你竟然食煙？乜點啊？吸煙危害健康㗎。我吸嘅並唔係煙，我吸嘅係人生嘅無奈，係嗰一絲錯過咗就唔會翻轉頭嘅意思。天若有情天亦老，雲在青天水在平。你明唔明啊？唉，你都仲後生。好有型啊！真係充滿咗哲理，偶像真係偶像 ，I like。不過食煙都係唔健康㗎。職場與戰場，雖然備受冷戰，我都唔會放棄，加油啊 ，Ellison！ 唔係我嘅，唔該。都話唔係我噶啦，都話唔係我噶啦，嚇死人咩？突然間喺人哋側邊出現，你都幾厚面皮噶喎，自己做錯嘢仲話人哋放冷箭，懶委屈，真係呃拉冇極限。我明明 unfriend 咗你㗎，點解你會有我 Facebook 㗎？呢啲學護嘅嘢，我知道一清二楚。不過我會俾個機會你嘅，過嚟幫我手，有你着數。你會咁好死？你有咩陰謀啊？同我搞對抗，盞衰都幾錢重嘅啫。幫我做無間道，我包保你畢到業。出賣朋友嘅嘢，我係唔會做嘅。佢成班都係垃圾啦，你資質最好。而家隻船沉啦，你咪諗住一齊死啊？你投資咗5年喎，5年啊，你自己諗下啦。小姐啊，要阿媽咪多啲車你翻學好唔好啊？好啊，你冇亂開空頭支票啊，專登嚟我跳更，細路女係好記性噶嘛。奶奶我都諗住盡量啫。落車啦！
早啲出門口啊，就唔使趕頭趕命啦。平時我同晴晴搭的士啊，就快過你揸車。唔緊要，我都未夠鐘。晴晴啊，有冇做齊功課？哎呀，弊啦，我唔記得帶台面嗰幅畫。咩畫嚟㗎？定啲嚟，係咪呢幅咧？係啊，就係呢幅啦，多謝嫲嫲，好彩有你咋。鬼靈精，行啦，翻學啦。早晨啊，晴晴。早晨，早晨。晴晴有嫲嫲照顧，唔使我啦。老師，哎呀，美姐。喂，陳太你睇。哎呀，趙太啊，成個禮拜冇見你喎，感冒未好翻啊？啊，係啦係啦，我同你介紹啊，我新抱啊喺恒恩醫院做護士長，好叻㗎。好巴閉啊！我想八卦問下咧，而家禽流感係咪好勁啊？都幾嚴重㗎。咁啊雞咪唔食得咯？煮熟啲可以食㗎。奶奶啊，我同晴晴入班房先，你哋慢慢傾。好啊。Hello， 晴晴。Hello， 晴晴。Hello， 晴晴。晴晴啊，點解個同學仔同你打招呼，你都唔認人嘅？佢哋都唔係真心嘅。陳老師錫我，升我做班長，佢哋仲唔係見高就拜咩？媽咪，我上堂啦，拜拜。拜拜。陪個女瞓嘅咩？晴晴有嫲嫲陪得啦，佢使乜要我啊？正常啦，嫲嫲湊開佢，梗係黐嫲嫲啦。係啦，今朝咧，我陪晴晴翻學嘅時候，我發覺佢好古怪啊！啲同學仔同佢打招呼，佢笑都唔笑。古怪唔一定係有問題，唔係循規蹈矩先叫正常。我哋個女係有性格同埋比較自我。咁你真係話我諗多咗啦！而家個女喺學校孤獨精嚟㗎，早知我唔生啦。你講咩負氣説話啫？你可唔可以唔好淨係掛住工作，唔好掛住你啲選民，多啲顧下你個女啊！你而家當屋企好似酒店咁啊！你喺醫院咪又多過屋企嚇？你唔係上 course 就頂更㗎啦，你又俾咗幾多時間個女嘅護士長？咁你當初點解要同我結婚啊？點解啊？你真係揾交嗌啊 ！Stop！ 我哋要講就講晒，我哋搣咗雕㗎嚇，你有冇抄翻啲陳年舊嘢嚟講？如果唔係為咗個女，我一早就已經……咁咪就係咯，仲講嚟做乜？話到尾你都開心咗好多年啦，鄧太。收到病人病歷，佢患有長期肺病，一直 keep 住喺私家醫院嗰度覆診。SpO2 89 ，BP 109我52 ，Pulse 62。Facial crackle。有 X-ray 啦。係 COAD 慢性阻塞性肺病，要幫佢擴張氣管，用 ventilator。OK。Patient rate FOS。CPR。SpO2 跌緊啦。即刻俾藥啊！10cc adrenaline, are you given? Repeat. Clear. Clear. Certified. 11點35分。
請問你哋係咪李天龍屋企人？醫生，我老公點啊？你屋企人頭先係慢性阻塞性肺病，我哋幫佢打氣管藥同埋做 CPR 急救，但係好可惜，佢已經過咗身。媽媽，我係呢度嘅資深護師卓志軍，你哋有冇問題想問？我想見阿爸最後一面唔得啊！唔好意思啊，爸爸嘅身後事咧我哋會處理嘅。所有喺急症室去世嘅病人，遺體會轉送去公眾殮房，通知警方。至於需唔需要驗屍咧，係由法醫去決定，唔係由我哋負責。警察亦都會教你點樣做嘅。另外呢度有本小冊子，裡面亦都會教你點樣申請死亡證嘅。家堂唔好意思，有份 Polo 42同埋 Visa Record 要你簽。OK。只有順便。你想點啊？你哋有資格申請咩？我係佢明媒正娶嘅老婆，我先至係佢香港正式註冊嘅太太啊！我哋擺晒酒，寫晒鄉紳父老嘅。你有結婚證書咩？冇就收聲啦！你個狐狸精！喂，你客氣啲好喎，我俾面阿爸先叫你聲大媽。你咪扮嘢啦！你搶咗我死亡證，無非都係想攞啲遺產啫嘛！係又點啊？你哋無名無份，有得爭咩？我係佢個仔啊！香港地講法律嘅，驗 DNA 啊！打官司啊！打咪打咯，法庭見啦！我哋走。我當晒埋晒啲嘢，我真係要攞翻我應得㗎！打官司揚開晒貪輕向咩？你冇嘢啊嘛？爭家產呢啲嘢啊，電視劇都睇唔少啦。我驚係諗翻起你自己啲唔開心事咋。人都死咗啦，爭啲錢嚟有咩用啊？我老豆死嗰陣啊，我一個仙都冇攞佢。出邊好多位喎。有樣嘢我想問你 ，Alpha 塊板係咪你攞咗？佢咁中意塊板，係唔會拎去賣㗎。Doctor Tong 同你講嘅，你識佢嘅咩？識。你仲未答 Sophia 喎？你只問 Alpha 啦，你冇聯絡嘅咩？係 Sophia 唔記得同你講 ，Alpha 唔會出席下禮拜嗰個帆船比賽。你幾時揾到佢？我上個禮拜 SMS 問佢㗎。佢有覆你啊？小姐，這裡有人裝嗎？我可以裝嗎？謝謝你啊！點啊？佢覆你未啊？未啊！喺網上面識朋友仔啊，有70個出嚟，有8個都甩底㗎啦，有幾出奇啫？好奇啩！我真係好想知佢係咩人，我哋點樣識？我哋邊度見過？又或者點解佢會玩 ham 機？同埋佢想 contact 邊個啊？我真係好鬼多問題啊！你最大嘅問題係究竟佢係咪你媽咪啊嘛？
其實都幾矛盾㗎。嗱，如果佢話佢係媽咪嘅話，咁我都唔知道點反應。係你好姊妹先同你講，你唔好立亂將你對你媽咪嘅感情投放喺其他人身上，希望越大，失望越大。我明。誒，唔好講啦，試下我親手做嘅家鄉炒飯。好鹹啊！鹹啊！鹹就飲啖啦。哦，你專登嘅。唔好咩？嗱，將啲悶氣啦、勞氣啦、冤屈氣啦，全部躍晒出嚟。多謝你啊！傻嘅，我唔開心嗰陣啊，咪又係你陪住我。嚟，準備，飲杯。哎呀 ，sorry， 我啲紙巾俾你先。唔使咁麻煩啦。我有衫喺度噶嘛。係。喂，就嚟11點噶啦喎。哎呀，死啦！聽日仲要翻 A 更啊。係啊，咁不如你喺度過夜咯。我唔會阻住你咩？唉，梗係唔會啦，因為我有佢啊嘛。即係而家話我大鼻鼾係咪啊？咩啊？聽到啊？上間我做 IC， 醫生冇特別 order。3號、5號嘅病人出咗院，返咗老人院。9號上咗外科，12號床阿伯入咗 ICU。哇！你計到人哋咁多血，好大仇口啊！仲有冇其他嘢？有6號床新症後生仔肝癌入嚟，佢父母驚個仔接受唔到，叫我哋唔好趕住，等佢新抱聽朝翻香港，由佢親自同 patient 講。仲有佢父母係 VIP 特別麻煩，麻煩你揾個醒啲嘅睇住。冇事嘛？我心口好痛啊！啱啱護士幫我洗完個肚啊！幫我睇下爸爸，等一陣。你點幫病人洗肚㗎？佢腹腔多咗1半嘅洗肚水，好彩發現得早啫，即刻幫佢排翻出嚟。你咪想送佢一程啊？冇理由㗎！我明明跟足咗本 textbook 同埋花打教我嘅 step 嚟做。我先用咗無菌技術，戴手套消毒病人嘅 tube。Once what once do not repeat。跟住我扭開 tube 嘅蓋，將條 tube connect 去 drain next set，放走咗舊嘅洗肚水。30分鐘之後，我咪再注入新水咯。我知道洗肚呢個方法係利用咗病人腹膜嘅滲透作用，去收集病人體內嘅尿毒素同埋肌酸酐呢啲廢物。嗰30分鐘我真係全程喺度睇到實㗎，冇理由會出事㗎。你睇實個 patient， 你睇實個鐘啊？30分鐘只係作為參考，唔係夠鐘就收工。Drainage 嘅原理就靠地心吸力令到洗肚水流出。如果 patient 嘅姿勢唔正確，例如瞓歪咗一邊，佢洗肚水都係流慢咗。你 drain 咗1半嘅水就加下新水，佢腹腔有1倍半嘅水啊，揞住個心口梗係痛啦，讀死書。咁之前嗰1、2次都係花打示範，我真係第一次做 drain 水㗎咋，我識得 drain 已經好叻㗎啦。天才，你見唔到個桶有黑度嘅咩？少水你唔覺嘅咩？仲夠膽寫落排版度喎？咁冇人話俾我聽第1次同埋第2次嘅分別啊嘛，咁我點知啫？唔知唔係大晒嘅，你扣我0分啊！你肥硬佬啦！以前我都係睇得起你先揾你幫手，點知你喺度懶正義。如果你真係畢唔到業嘅話，記住喺 Facebook 上面宣佈啊！我一定俾個 like 你。等陣，鐘雪人到你啦！哦，原來鐘老師嚟㗎，病緊都要改功課，攰得滯就要唞下啦，唔好太辛苦啊！就嚟考試啦，我要快啲改完派翻俾學生溫習啊嘛。姑娘啊，我份報告出咗未啊？我個肝有冇事啊？陣間我揾啲負責嘅阿 Sir 同埋 Miss 幫你答呢個問題啊！我問佢哋未有人講。其實我知道份報告應該出咗㗎啦。我好想知道我個肝有冇 cancer 啊。其實我知道我遲早都會知㗎啦，但係長痛不如短痛，我寧願早啲知，
好過而家咁樣估下，咁樣仲辛苦啊！你冷靜啲先，你太緊張啦。我再幫你度過啊！我而家咁嘅心情，你點樣同我量都冇用噶啦！你不如幫我睇下份報告，睇下我有冇 cancer 好過啦。呢啲嘢我哋講得唔清楚㗎，由醫生把口講出嚟會清楚翻好多。你唞陣先啦，我一陣間再翻嚟同你量過。醫生要聽朝先巡房㗎，不如你淨係話俾我聽我有冇癌細胞啊！你早啲話俾我聽，唔使我等得咁辛苦啊！我係病人，我有知情權㗎。如果我真係冇事，我仲可以大覺瞓添。姑娘，我求你幫我睇一份報告啦。張 Sir， 你唞下先啦。楊 Sir， 楊 Sir 啊，頭先咧6號床嘅病人鍾樹仁咧，佢問我佢 report 出咗未啊？佢仲好緊張追問我佢有冇肝癌啊？咁你點答啊？咁我梗係話醫生會同佢解釋啦。但係佢都係掠住我，想我話俾佢知啊。咁我應該點做啊？楊 Sir， 阿邦揾你啊。唔該，等陣翻嚟處理。哎，鍾 Sir， 我幫你執啊。唔該，姑娘。唔好客氣。你咁肯幫人，不如你話個結果俾我聽啦。頭先阿 Sir 冇同你傾咩？冇人理過我。咁可能頭先阿 Sir 忙得滯。你哋唔好再敷衍我啦。我有知情權㗎，我份報告出咗未啊？你唔出聲啲出咗啦，係咪有 cancer？ 即係有啦。點解啊？又會咁啊？睡早起，我有做運動㗎，點解都會中㗎？唔要 cancer。點啊仔？睇住呢點啊？發生咩事啊？阿媽，點解個天咁對我啊？我好辛苦先爬上主任個位㗎，我有驚曬點解啊？邊個話俾你知㗎？係咯，我叫月嘢唔好講住先㗎嘛。我唔想死啊爸！邊個？係咪你？唔係你仲有邊個啊？你叫咩名？叫李老丁出嚟見我哋要 report 你。你點做護士㗎？隨便咁揭病人嘅私隱㗎嘛？我影呢個樣上網啊，等全世界人知你揭病人嘅私隱。大家唔好誤會啊！我咩都冇講過㗎。我哋影低晒㗎啦，有晒證據㗎啦，我哋影低晒㗎啦嚇，你唔使旨意走啊！我話俾你走嚇，你做咩嚟？你嚟就啱啊！我要投訴啊！我叫佢哋唔好講我仔啲病況，佢全部講晒出嚟。冇啊，楊 Sir， 我真係乜嘢都冇講過㗎。你唔講佢點會知啊？我哋報警。好，唔該你哋合作啲，收翻啲手機啊！呢度唔俾影相㗎。你騷擾病人，擾亂病房秩序，開隻交條。咩啊？你要玩嘢嘛？我要同你玩大鐘。0分。哇，犀利啲！連我先嚟一單嚟八你單嘢啦。咁快就傳到 A&E？ 點知啊？傳到放射科啦！唉，我唔想做新聞女王啊！哇！你今次真係死得冤枉喎！我啱啱聽我哋 Word 個文員話，今日 A 交 P 間嗰陣時 ，Miss 草千叮萬囑死神 Ray 千祈唔好同個 patient 講病情㗎。嚇？咪住先。咁即係話死神 Ray 跣我？佢唔止跣我哋一次㗎啦，上次係裝我彈弓錄我音，跟住又撈亂啲排版整蠱二拉架添啊！佢仲大威話偶像添啊！唔單止咁啊，佢今日仲鬧話 Alison 啊，係嘛女神？嚇？死神 Ray 今日唔係鬧話你咩？我晏晝做錯嘢啊嘛。做咩事啊？你咁低威，你轉死神？哎呀，你好煩啊！你坐翻低先啦，你諗下點樣幫阿 Henry 解決件事仲好過啦。係喎，搞到咁大件事，花大聽日實鬧爆你㗎，分分鐘收 warning letter 添啊！件事如果俾學校知道，可大可小嘅喎。你哋兩把烏鴉口啊，唔好成日喺度嚇佢啦，諗下點樣拆仲好啦。諗唔到啊嘛！我諗到，一於發動政變。咁大？有幾大啫？嗱，我一日未定罪咧，即係仲有彎轉。我哋聽朝一早踩上去當個 office 投訴，我哋個個都俾死神 Ray 玩過㗎啦。嗱，我唔信我哋6把口會輸俾1把口，
我去廁所先。打到死神 Ray！ 打到死神 Ray！ 大家 ready 未？咁你哋嚟就啱啦。我有嘢要問。阿楊 Sir 話你哋嘅表現好差。可唔可以俾我哋解釋下先啊？當然可以。楊 Sir 啊，偷低錄我音啊，嚴重侵犯我嘅私隱啊，仲要威脅我話要將我條錄音交俾我嘅 mentor。係你同病人拗咯，或者唔想做護士，我幫佢同 mentor 講，係唔想嘥你時間。乜你冇興趣做護士嘅咩？佢特登調亂個排版，要我出錯啊！係你做嘢乸西，攞排版嚟篤數。篤數絕對唔可以接受。仲有 Alison 咧，你鎖咗佢 upload 病人個名上網，跟住屈佢侵犯私隱喎。自己做錯嘢就唔好推卸責任俾人，係你攞病人嘅名嚟呃例。你真係錯得好緊要。咁我咧，你明知學護唔可以同病人透露病情，點解你唔制止我？家嗰陣時已經講咗啦，你冇聽到咩？你根本就係想我炒落個氹度。話晒佢哋都係學護，唔夠經驗。好明顯，奇樂要為今次嘅事負責任。好，咁一陣間你留低同我砌個 report 佢。佢全部都俾我扣晒分，肯定個個都肥佬啦。楊 Sir 都算唔話得㗎啦，佢肯俾多次機會俾你哋，仲recommend你哋去參加大專護理比賽。但係我哋平時實習已經忙到死㗎啦，我哋點仲有時間參加比賽啊？有時間都瞓多幾粒鐘啦，係嘛？係咯，我啲書都未威得掂啊！你哋想唔想畢業先？人哋想參加啦，楊 Sir 就肯幫你哋特訓，肯接受特訓啦，就有分㗎。係咪真㗎？咁輸咗點啊？咪搏下啦，橫掂扣晒分都係 game over 㗎啦。無啦啦咁好人，都唔知係咪有居心。我哋全部肥晒，佢都冇着數㗎。而家仲有2個名額，你哋2個 A&E 同學仔都可以參加。點啊？係咪驚咗我冇膽接受挑戰啊？未驚過咯。唔反對即係應承啦。咁佢哋6個交俾你啦。好啊。突然一不小心，感冒着涼，感染了風霜，人無力再想，笑不出，開始缺氧。那一